好啦，各位大家好，咁啊，今日係2026年嘅4月22號啊，歡迎大家收聽今晚嘅外匯分析嘅。咁啊，今晚有 Carson 喺度啦，亦都有我哋今晚嘅兩位嘉賓嘅。首先有黃冠一教授，阿順你好。好，大家好。咁啊，亦都有星漢資產管理行政總裁黃榮坤喺度噶，阿 James 你好。喂，hello，大家好。係啊，咁啊都跟進翻個市況先啦。咁啊，見到美股就稍為歇一息一日之後咧，咁啊今日又再向個高位進發啦，咁啊，你見到而家道指升咗成400點，跟住納指200幾點，咁啊標普都有50幾點嘅升幅喺度嘅，咁啊納指同標普咧，亦都係進一步繼續向住嗰個歷史高位進發啦。咁我諗外圍嘅消息就幾樣啦，大家都係繼續係美國同伊朗之間談判繼唔繼續打落去？咁而家大家都係 focus 喺呢樣。咁啊嗱，比較新啲嘅就係伊朗除咗佢唔會重返個談判桌啦，咁但係咧，美國總統特朗普就應呢一個巴基斯坦嘅要求，就可能將個停火協議咧就延長多幾日，咁睇有冇機會爭取機會咧，就可以繼續有伊朗翻個談判桌去談判。咁但係似乎伊朗方面個暫時嘅態度咧都比較堅決，就係唔反個談判桌上，咁啊令到嗰個投資氣氛就暫時都係比較 positive 啲啦。咁咧，不如先問下阿 Sir 啦，就嗱因為你見到美股升啦，咁但係你見到美金個走勢就未有個太大嘅變動嘅，而家大概都喺98.34呢啲位度上上落落，咁啊大家都係觀察咁，但係咪就暫時個投資市場個重點都仲係擺喺究竟美國同伊朗之間能唔能夠談判上咧？奇奇怪怪啦，嗱，應該咧就係當你 complacent 嘅時候，即係冇乜嘢特別啊吓，話和談啊咩嘅時候咧，個美金應該落嘅，係咪？因為美元咧就係一個避險嘅避險港嚟，或者避險天堂啦。逢親有咩事咧，啲錢一定係拍入去美元啦。咁你而家冇仗打，暫時停，因為唔係冇仗打，你暫停。咁你暫停，咁你嗰個美股上去咧就即係邏輯上嚟講係啱嘅，係嘛？冇仗打，咁你個美股啊上，咁但係你美元都上咧，就似乎係唔係好合邏輯嘅吓。咁但係你係美元上咗，因為你見到個 Euro 啊、鎊啊嗰啲全部跌晒落嚟嘅，咁呢樣嘢咧就唔係好合邏輯。咁究竟發生咩事咧？係咪中間醞釀啲咩咧？真係唔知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如果你冇仗打咧，你嗰啲金咪應該落翻落嚟啊，金啊銀啊，你應該都落翻嚟先啱嘅。咁但係你個金同銀咧，你又夾翻上去喎，係咪？你又即係你而家仲係升緊嘛？當然啦，你由高位都係跌翻些少，但係你仲係升緊。咁你冇仗打，一樣嘢就係奇怪，就係你冇仗打咧，即係暫停啦嚇。就你個油應該懟翻落嚟噶嘛，但係你個油啊上翻91個幾喎，係嘛？你個油係咁上喎，咁又係點解咧？差唔多去到 day high 咁滯，所以個市場咧係好詭異啊！我諗冇乜人，即係我諗投資者咧，俾佢搞到頭都暈埋，咁亦都係我諗你要好深層次咁樣去諗，究竟係有仗打定冇仗打啦嚇。咁呢樣我聽日個 webinar 會話俾大家聽啦嚇。咁咧就而家賣個關子先啦。咁而家我目前咧就係你嗰個特朗普，所以點解我嗰個研討會咧，我叫做二人三足咧。你特朗普咧就俾呢個內塔尼亞胡綁住個腳嚟行，你又根本掹唔到佢腳出嚟。你而家成日想掹，你而家喺度掹，你喺度買時間喺度掹嚇。咁人哋都唔睬你，你又話現場咁即係其實你就係買時間喺度掹。咁掹翻腳，唔知但係隻腳咧就踩得深得滯，聽唔聽到啊？就係踩得深得滯。咁唔係你隻腳踩得深，係佢隻腳踩得深得滯，你想掹唔到。咁咧就你嘅腳又大，綁住咗就掹唔到出嚟，咁啊慘啦。咁個問題咧就係你又要人哋，即係人，我琴日都有講嘅就話，你要人哋去同你和談，但係你擺出個姿態咧，就要人哋嚟向你投降，向你跪低。
同你叩頭，就係乜嘢都應承你，係嘛？你咁樣叫做和談，大佬你對住嗰個唔係馬杜羅，你對住嗰個唔係茄喱啡你卡達菲都唔會睬你啦，你都要炸死佢啦，係嘛？你薩達姆佢都唔會睬你啦，何況係伊朗嗰扎咁嘅勇士，係嘛？嗰扎革命革命衛隊嗰扎，根本咧佢哋效忠最高精神領袖，亦都係為國家犧牲而光榮嘅。咁你對住呢一紮咁樣嘅人，死係咩嚟㗎？我都唔怕，係嘛？你又怕啫，你有錢佬，係嘛？咁所以咧，佢費事睬你。當然裏邊係有啲溫和派同埋呢個激進派，佢哋可能係有啲即係有啲拗撬都唔定。咁但係最終嚟講，你都係要聽即係革命衛隊啦，係嘛？咁溫和派嗰啲當然係為咗啲民生啊，為咗國家，或者係等啲人冇辦開啊，等啲通脹唔好飆咗上去啊，啲人啊民聲怨即係怨聲載道啊，咁啊麻煩。第二樣嘢，你話要同人和談，你有3條航母群去晒呢個波斯灣，你仲要人哋經過嘅時候，你仲要去開炮打人哋嗰啲船，又拉埋人哋伊朗嗰啲船員上去，喂，咁樣呢啲叫做和談咩？呢啲叫談判咩？呢啲咁嘅叫做恐嚇，係嘛？你唔嚟啊？你唔嚟，我再肥你。咁人哋咪喺度睇咯。我係唔嚟啊。咁你咪擺3條航母喺度，成個戰鬥群喺度，日喺度食呢個漢堡包，冇漢堡包食添嘛？食呢個樹皮。聽講佢哋嗰啲餐係好鬼曳添嘛，漢堡包都冇得食啊！食到即係啲友仔個都唔想打咁滯啊！不過咧就冇辦法啦，咁即係冇嘢食嘅，根本就慘到嗰人喺度食樹皮，食啲乾糧咁樣，咁你咪喺度烘咯。咁你話 OK，你話我而家佢要講到我無限期延長，咁延到幾時啊？阿特老闆係咪？咁所以咧呢下嘢咧就我諗即係伊朗真係幾高下嘅。嗱，伊朗你大佬，你兩個全世界差唔多武器最犀利嘅兩個國家，你都炸佢唔死，佢仲企喺度，咁你話你贏定佢贏啦？係嘛？你話你贏，其實你係輸晒。我聽日會講噶啦，點解你係輸晒？係輸到一敗塗地嗰種輸嘅咁所以你而家你咪睇咯，咁個市係要升噶啦，因為你話停啊嘛，停個市升啊，但係點解美元又升咧？點解金又升咧？點解油又升咧？可能個市都俾到啲 hints 你啦，係咪？不如呢個就阿 Sir 即係而家暫時我個成個局勢睇法啦。咁當然webinar 啦，大家聽日一定要記住啦。咁但係都想問下阿 James 嗱，即係近期個美股就相當之強勢，咁尤其以納指就更加走勢相對之強啦。咁亦都正值其實美股就處於呢一個季節嘅高峰期，即係除咗呢一個美伊嘅因素之外咧，你覺得業績嘅因素對於個美股有冇一定嘅幫助？同埋你暫時去睇啦 S&P 500為例啦，呢一個季度出嚟嘅公布業績整體係點樣咧？個業績幾好啊，啲數據都幾好啊。今次就冇好似之前咁樣去搭個台整出戲出嚟嘅，即係去到上個星期五接近11% 嘅標普500公司公布咗業績，咁個 aggregate 或者係 blend 咗嘅一個 EPS 增長係13.2%，咁同3月31號嗰陣時個市場個估計咧，其實就係一樣嘅。所以如果你話預期上面有啲乜嘢特別嘅地方，咁其實就係冇嘅，都符合，所有嘢都符合預期。只不過就係即係個業績有驚喜嘅，即係有一個 positive EPS surprise 嘅個佔比嘅公司就80%幾啦，所以算係超過5年10年平均。咁所以就變相雖然得10% 到嘅公司公布咗業績，但係都變相拉低咗標普500嘅 4 PE， 去到差唔多20倍頭咁樣咯。咁即係中間一啲比較得意啲嘅地方就係 Max 7仍然都仲係標普500入邊最大嘅盈利貢獻者咯，即係盈利增加嘅貢獻者咯。因為而家個
Mac7 加埋佢哋個 aggregate 嘅 EPS 增加嘅比例，同上年比較，仲有20% 以上嘅。咁好消息就係我哋的確見到標普493而家至少個預期咧喺今季個盈利增加嘅速度咧係會慢慢由個位數變咗一個雙位數嘅，雖然係極低雙位數，即係由差唔多5-6% 變咗10% 咁樣。咁但係比較得意嘅地方就係 Mac7 咧，如果你剔除咗 Nvidia，你淨係計個 Mac6 咧，其實佢哋個 aggregate 個盈利增長速度就一下子由20% 跌落去6% 啦。所以其實到最尾撐住個市嘅都係 AI 產生嘅硬件需求，都係 Nvidia，都係 Micron。即係而家今年即係呢一季去估係頭5大嘅 EPS 增長嘅公司，排第一嘅咧就係SanDisk， 排第二嘅咧就係 Micron， 排第三嘅咧就 Eli Lilly， 排第四嘅咧就係AVGo， 排第五嘅就係 Nvidia。咁即係呢個就係排名咧，只不過係照住佢哋個每股盈利嗰個變動去排名嘅。排第一嘅 SanDisk 上年呢個時候咧，佢個盈利係負數，所以你去睇佢 trading 嘅 PE 咧，而家係計唔到嘅。但係你睇佢 forward PE 咧，而家就可以開始去計啦。同埋佢係上年由每股去輸個零紙，而家就變咗做每股會贏差唔多16蚊。而另外一個好變動得好大就係 Micron 啦。Micron 你見到佢個 trading PE 就都差唔多40零倍啦，咁但係20零倍啦，咁但係佢上年係每股賺緊，上年第一季嘅時候每股係賺緊個幾，而家就賺緊12個幾，所以其實你將佢個 forward PE 計落去嘅話，即係將佢今次嘅如果佢個業績係到達市場預期嘅呢一個業績計落去佢個 forward PE 嘅話咧，其實就一下子有20幾倍 trading 嘅20幾倍就變咗做得返5-6倍嘅啫。所以呢個你就即係有呢啲嘅比較強嘅啲即係 AI 硬件需求相關嘅一啲公司去支持住個指數咧，我覺得其實問題就唔係話特別大咯。咁另外就係如果你睇下後邊比較緊要嘅都係講 positioning 同埋講夾到幾高啦，因為我哋攞過去10個星期去做一個整體嘅一個研究咧，咁一個 time frame 研究咧，咁前8個星期就係沽啦，係咪？即係其實打仗之前就已經沽緊啦，啲 CTA 同埋 systematic。咁打仗之中CTA 加埋 hedge 加埋啲 long only 加埋散戶嘅 ETF 全部都係流出嘅，跟住去到過去嗰2個星期咧。短倉積得太多之後就暴力夾倉啦，一嘢夾咗上去之後，我哋就見到你譬如話標普佢個短倉期貨就係1個星期之中少咗4成半，跟住其他嘅譬如話 software 呢一啲公司平短倉加埋成個大市去平短倉嘅速度同埋個力度咧，就係疫情2020年3月第一次爆發以嚟最強。咁所以之前嘅嗰個頭8個星期嘅嗰種 de-risking 咧，其實我哋上次同阿 Sir 喺度做節目都講過 ，de-risking 喺過去呢2個星期之中就已經變咗做 selective 嘅 re-risking， 即係我哋即係譬如話 CTA 有個net seller 就變咗做個 net long net buyer 啦，即係原本3月份嘅時候4月份嘅時候沽咗1900幾億嘅美金，咁而家就係今個月會估佢買翻350至到430億美金嘅，咁 long only 開始加多少少貨啦，跟住啲 hedge 即係都係開始去大幅咁樣去平自己啲短倉啦，即係令到個long short 個比例就開始變翻正常少少啦，即係 net gearing 同埋即係 gross gearing 其實冇乜點變嘅 ，net gearing 就開始變翻大啲啦。跟住散戶 ETF 嘅流入喺上個星期同前個星期就差唔多都係按周去升咗1倍度啦。
咁但係雖然升咗一倍，即係我哋講緊流入去美股 ETF 嘅資金，雖然升咗一倍，其實同戰前去比咧，或者唔好戰前啦，同呢10個星期之前，即係差唔多1、2月份嗰陣時去比咧，其實都係少嘅，因為嗰陣時每有一週流入美股 ETF 個資金量可能係1600億美金度，咁但係而家就算升咗一倍上去啦，我哋見到上個星期都係得100-200億美金流入嘅啫，都仲係爭好遠。咁所以呢啲 positioning 咧，我就覺得即係個 momentum 都仲喺度嘅。如果你睇估值啊，或者係睇個 fund flow 啊，你又覺得啲機構咧，其實唔係話已經係去到一個點，佢哋要開始重新去 de-risk 咯，即係佢而家仲係一個 risking 嘅過程。大家好，我係黃冠一，個個都叫我黃 Sir 嘅。而家 join 我嗰個 Patreon 咧，就可以率先知道我獨家對市場嘅分析。Patreon 會員將會享有專屬限定內容，每星期嘅獨家影片同文章，為你分析環球投資市場，仲會以宏觀角度對股市、外匯、債券、商品、資源等市場作前瞻性嘅分析。每月直播，我會同侯天同師傅輕鬆暢談環球經濟同玄學嘅知識，仲可以用會員優惠價參加我嘅 webinar。少少嘅付出，隨時為你帶嚟意想不到嘅回報。立即join我 Patreon啦！